大家好，歡迎嚟到全方養生屋呢個科技養生館呢個頻道，我係 Cindy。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呢個溫度，即係溫度咧就係我哋嘅血氣，血氣就係溫度，溫度決定個壽命，營養咧決定個血氣。體溫降低咗，我哋人體嘅免疫力就會下降1到5倍，即係話如果我體溫一降低1度，咁我哋個免疫力就下降5到6倍。如果我哋嘅體溫上升1度咧，即係上升咧，我哋就可以為嗰個不治之症嘅癌細胞都無法喺體溫裏邊個器官裏邊擴散。即係話呢句話咩意思咧？即係如果你嘅體溫係正常嘅體溫，正常體溫係37度。如果你嘅體溫正常嘅話咧，嗰啲癌細胞咧，佢冇辦法喺我哋身體裏邊擴散。但係如果你有啲朋友，點解我哋體溫會經常低同埋怕凍咧？嗱，我講好簡單，即係我哋嗰陣時疫症期間，咁啊點解要成日量你嘅體溫啊？要度你嘅體溫，要揾支槍嚟對住個額頭嚟度體溫咧？就係因為怕你嘅體溫咧低過好多人嘅體溫，低過35度，低過35度嘅體溫咧，佢就會手腳冰冷啊，畏寒、怕凍、怕風、怕冷氣。所以咧，我哋一定要保持個體溫。如果你35度嘅時候，嗰啲癌細胞就最開心啦。啊，佢就中意呢啲溫度。體溫越低，你個癌細胞擴散嘅能力就越快。咁啊，所以點解要揾支槍睇下試探你個額頭？就係睇下你嘅體溫正唔正常。你體溫正常啦，即係你冇細菌啦。如果體溫唔正常咧，你嘅細菌就潛伏，有危險啦。就係咁樣去量度嘅，即係呢個係最簡單嘅量度。所以我哋人體咧。即係研究人員曾經用子宮癌細胞嘅對象作為實驗，癌細胞喺體溫達到39.6度嘅時候，即係我哋人體癌細胞即係體溫達到39.6度嘅時候，嗰啲大量嘅癌細胞就會死去，即係佢唔會生存嘅。喺呢個溫度嘅時候咧，佢啲細胞即係正常嘅細胞咧係唔會影響嘅。咁另外咧，好多事實證明體溫升高，即係比升高1度嘅時候，我哋嘅免疫力咧就增加5到6倍。如果你嘅體溫上升，工作效率咧跟住提高，我哋屋企就會變得開心啦，係咪？即係話你冇病啦嘛，係咪？咁咪會開心咯。但係如果我哋嘅體溫低咧，你就好容易有病啦，就好容易俾細菌入侵啦。免疫系統都係，當你嘅細胞一低嘅時候，點解好多人容易感冒咧？就係佢嘅免疫系統有問題。免疫系統有問題就係佢體溫低啦嘛。咁你個體溫咧就要保持。呢個理想嘅體溫就係36.5至36.8度，特別係36.5度呢個體溫係一個分水嶺嘅，即係呢個係窄界。36.5度係窄界啊！如果低過呢個溫度咧，你嘅身體容易不適；高過呢個溫度咧，你身體亦都係比較健康嘅。所以因此一個人想要健康咁活着，請保持36.5度，呢個係最基本嘅體溫，即係最低嘅體溫都要保持36.5度。如果你低過呢個體溫咧，你自己就要留意啦嚇。咁所以百病咧係從寒中生啊，溫度決定生死。嗱，啲血遇到熱咧則行，經遇到熱咧就則通，寒遇到熱咧就則溫，濕遇到熱咧就則散，風遇到熱咧則出。火遇到熱咧就則解，痰遇到熱咧則化，虛遇到熱咧就則壯，癌症遇到熱咧佢就死亡噶啦。所以一定要保持我哋嘅體溫喺35.6度，咁佢又唔會俾嗰啲癌細胞侵蝕啦。我哋依家咧就要經常要使用呢個儀器啦。就要經常使用呢啲OliLife 嘅儀器保持我哋嘅體溫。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